食飽未啫？做咩啫你？你趕人哋走啊？唔使理佢，慢慢食兄弟。一啲都唔醒目。點解兄弟？我哋唔食啦，我走先啦。你唔好理佢喎，波哥，喂，你開心啦？嗱，人啊已經俾你趕走咗啦，咁而家點啊？咩點啫？唔想同你講嘢。你等等，你等等，你兩公婆做場咁嘅大龍鳳，都係為咗唔埋單啫，使唔使度埋啲咁嘅屎橋啊？最多我請咯，我夠膽講，阿波哥就喺前面嗰個轉彎位喺度等緊你，真唔明點解會識到你呢兩個極品嘅咧？嚇！